首先 VLT 做咩咧？簡單嚟講，你當係做一啲AI 數據中心咁液冷啦，最主要就係咁，亦都有其他啦。咁你當係液冷啦。咁液冷亦都係因為要散熱啊，同埋要散熱啦，必須同埋要減電啦，耗電量嗰個問題。咁所以液冷係有用啦。咁但係我覺得睇數據最緊要嘅。其實 VLT 點解金浪會突然之間咁樣業績之後爆升咧？其實佢最主要爆升嘅原因咧，我唔知大家知唔知，或者我有冇理解錯啦？其實 VLT 最緊要爆升嘅原因係因為佢個 backlog 個唔係個讀音唔好意思啊，係 backlog，即係嗰個訂單，即係未來個訂單數咧，佢係由幾十億去到我冇記錯，最近嗰季去到150億，即係佢一次過環比係增長咗幾十億。你因為我哋睇係睇，因為投資係睇緊未來噶嘛。你同我講過一季嘅收入咧，其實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係我想知你未來一季嘅收入。所以點解市場會好睇管理層嘅 guidance 啦，去睇佢嘅未來嗰一季啊？咁 ELT 佢有公布佢個訂單嗰啲情況嘅，咁喺最近嗰季咧，佢個訂單情況係最勁啦，加速仲再加速咗，所以市場會對佢未來嘅期望會再高咗，咁包括所以估值上亦都會高咗，令到而家 VLT 嘅估值係講緊係啦，講緊26年啦，即係今年啦，係38倍，下年係30。咁其實咧，你話貴咧又唔係好貴，你話平又唔係好平，因為佢都係屬於少少叫製造業啦，工業製造業。不過受惠 AI 咁，所以增長都唔少嘅。30幾倍我只能夠講係一個比較合理嘅水平。如果反而呢隻股咧，我會同儲存嘅睇法或者同 AIT 睇法一樣，就係逢低就入。如果佢最好調整啊，佢如果開始有補翻個裂口，譬如200去到200頭啦，或者220咧，嗰啲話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機會。我自己留意緊，我而家冇貨，我留意緊，我會想入嘅。最好就220樓下啦，咁我就會想入嘅。我覺得係一隻因為起碼我唔知道佢將來，因為我對佢個行業或者技術咧，我唔係話真係超清晰。但係佢個數據話俾我聽咧，佢個上一季個業績係加速緊，即係嗰個訂單情況加速緊。咁呢種加速會反映喺未來個收入度、利潤度。咁只要呢間公司喺未來每一季嘅訂單情況咧，都係 keep 到呢種增長，甚至再好咧，咁佢就仲係長升長有。所以就唔好太擔心話呢個會唔會最高。如果覺得呢條片幫到你嘅，就快啲嚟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！